唔經唔覺已經嚟到夏天，係瓜果盛產嘅季節。夏天落田絕對係終極嘅考驗，田裏邊嘅野草生得非常之快，蚊蟲亦都特別多，只能夠早啲起身，趁太陽仲未好晚嘅時候就要落田啦。當我以為我已經好早啦，我嘅農耕導師強哥已經喺田裏邊照顧緊佢嘅心肝寶貝青皮大冬瓜。早晨啊，強哥。早都已經咁熱啦。係啊。今集講下我嘅農耕導師強哥嘅故事，佢係我先前提及過嘅好老土有種大魚學徒計劃入邊其中之一位農耕導師，亦都係梅窩農三代。後生嘅時候出省打工，退咗休就翻返去梅窩白銀鄉老家耕田，開啟佢嘅第二人生。咁我本身住喺梅窩嘅，土生土長。咁我自己退咗休啦，我自己又係原居民。咁有啲閒置咗個地喺度咁樣。人哋就話啦，即係退休頭10年係退休生活嘅黃金歲月啊嘛。咁我又中意種嘢喎。咁我又見到啲鄉民都種得好開心啦。其實我就喺退休之前咧已經係有咁樣嘅觀察同埋有咁樣嘅計劃嘅，咁所以就一退休咧，我就嗱聲翻咗嚟梅窩白銀鄉住啦，回完我呢個夢啦。強哥嘅夢想同埋目標就係每年盛夏收到1000斤冬瓜，由2月中冬瓜培苗開始，直到小暑橫跨超過120日，目標收成到最少30隻，超過30斤嘅青皮大冬瓜。究竟冬瓜呢一種農產品有咩吸引力，令到佢每一年都要冒住炎熱嘅夏天都要落田種瓜呢？其實嗰陣時我觀察到自己啲鄰居咧，其中有個婆婆，年年都種冬瓜嘅，咁我都好好奇啦。咁我諗下，咦種到啲冬瓜，咁有少少可以賣，咁有啲收益啦。退休前後啦，咁就識到呢個復耕者聯盟葉生啦，咁佢喺2018嗰段時間咧，佢推廣一個冬瓜1萬斤，佢又好大方咁樣收一啲有心去想去種冬瓜嘅人啦，咁樣。咁喺嗰段時間我係入咗去一個自願去種植嘅其中一個分子咯。就後尾就一路知道，原來青皮冬瓜係我哋新界農夫傳承嘅一個好嘅品種嚟嘅。咁聽阿葉生講啦，咁佢話佢屋企嘅種子咧由佢爸爸交俾佢嘅。咁我覺得佢好大方咯，唔但止教我哋種啦，佢就當其時佢推廣嘅時候咧，佢係免費派苗俾我哋嘅。如果我哋冇人去持續去種我哋香港一啲好嘅一啲農耕嘅物種，咁咪就會久而久之其實就會散失噶啦。好嘅本地品種需要流傳落去，好慶幸上年我同好朋友一齊包咗強哥一隻大冬瓜搞冬瓜大食會啊，整咗普羅旺斯焗冬瓜、瓜肉餃子同埋日式冬瓜蠔菇味噌湯。我哋一致認同本地嘅冬瓜比一般喺街市見到嘅濃味啦，而且肉質結實。屋企人呢都話呢啲係佢哋細個食嘅原味道。強哥話好多嘅農作物要幼嫩嘅時候收，但係冬瓜呢偏偏係要種得夠耐啦，要夠老身先至好食，夠日子吸收到足夠嘅營養，瓜肉先至會結實，唔會水汪汪。30斤左右就係冬瓜最理想嘅狀態。喺街市、濕街市買到嗰啲呢，大多數都會喺國內運出嚟㗎。咁喺嗰個物流上嚟講呢，都要虛耗咗啲時間啦。同埋咧，佢因為要為咗滿足運輸上嘅方便，農產品咧，即係如果以冬瓜嚟咁計啦，佢係未夠足月嘅，佢已經收割咗啦。一個未足月即係收割嘅冬瓜咧，咁當然係冇咁好味啦。我哋一般如果傳統有機農夫咧，一般都係用呢個花生麩粉啦、骨粉啦，同埋呢個雞屎肥啦咁，因為呢3樣咧係緩效肥嚟嘅，慢慢放啲肥力出嚟。咁但係如果你用一啲即係尿素啊或者啲化肥等等呢啲咁樣嘅肥料咧，佢係個速度就會快嘅，對農作物嚟講，但係佢個質地咧就冇咁好嘅。強哥話30斤嘅冬瓜雖然好好味，但係真係好難賣出去，因為一般煮飯嘅家庭係唔會煮到咁多嘅冬瓜，同埋冬瓜一切開咗就隨即進入食用期倒數嘅階段，最多放到1個星期。如果冇人買，切開咗嘅冬瓜放耐咗就會變壞，變相浪費。喺香港賣本地菜已經好難，
買本地冬瓜更加係難上加難啊！完咗學徒計劃之後，我哋呢一班後生仔定期咧都會落田幫強哥做義工，更加會幫佢一齊構思冬瓜銷售嘅方法。雖然自己條腰骨都係有少少唔係好妥當，咁盡量做啦。咁就好偶然咁樣連結到一班係support 農夫嘅年青人啦。咁佢哋即係多多少少係有一啲動力俾到我咯。無論係喺開田種嘢啦，或者係喺銷售層面啦咁樣。咁即係我覺得即係人哋都唔無償咁樣去支持一個都唔係好認識嘅一個人去幫你行呢條即係農耕路。咁所以我又自己即係又覺得即係都幾幸運咯，唔係真係單打獨鬥咯。喺今個炎熱嘅夏天，想品嘗到原味道嘅冬瓜，留意梅窩草原農場同埋本地小店嘅合作，推出冬瓜素蠔菇湯料包，加入咗本地菇場香城圍菇嘅乾蠔菇，仲有晒煲湯嘅材料，唔使入嚟梅窩，喺市區就可以買到噶啦。大家仲可以留意復耕者聯盟嘅 Instagram 同埋 Facebook， 佢哋每年夏天都會喺一田超市賣本地冬瓜，千祈唔好錯過一年一做嘅超限量收成啊！咁樣咯。我睇下有冇，咪用錄下先。唉，好彩，幾驚啊！停一停先。